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呢節咧同大家討論下呢一個嘅實驗啦，就係 rate of evaporation 嘅。咁呢個實驗呢，就係我哋揾一支溫度計啦，咁然之後呢，就揾一張嘅 filter paper 嚟到去索住佢，包住嗰個嘅個 thermometer 個泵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飲唔同嘅 compound 上去，唔同嘅 liquid。咁分別呢，就第一係水啦，第二 ethanol，第三 propanol，第四呢，就係 hexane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等佢6分鐘。咁最終呢，我哋就睇下呢，佢嗰個嘅 delta T，即係話呢溫度計讀出嚟嘅讀數呢，係少咗幾多嘅。咁無論起始個溫度係幾多度都好啦，咁結果呢就係咁啦。水呢就跌咗5度，ethanol 呢就係9度，propanol 就係15度。而 hexane 呢就約莫係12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去解釋呢一樣嘅數據呢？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嘅呢，就係如果嗰個嘅 rate of evaporation 係越高嘅話，即係越快嘅話呢，咁換句話講，嗰個 delta T 呢就會大啦。咁因為呢，佢會帶走咗呢一啲嘅 energy，咁令到佢變咗 gas 走咗。咁所以呢，調翻轉啦，個 boiling point 呢，嗰個 liquid 呢就一定係低嘅。咁呢個係一個 if and only if 啦，行翻轉頭都啱嘅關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個解釋呢一定要係從 intermolecular force between molecule 去解啦。咁如果我哋排翻嗰個 delta T 嘅次序呢，咁即係話 boiling point 嘅次序呢就會係咁啦。就 propanol 呢應該係最低嘅，跟住就到 hexane 呢就係 C6H14 嘅 alkane。咁然之後到 ethanol， 咁最高呢就會係水嘅。咁我哋從呢睇佢可唔可以 form 到 hydrogen bond between molecule 嚟到睇啦。咁我哋發覺呢兩隻呢，佢哋應該係 form 唔到 hydrogen bond， 而取而代之嘅呢，由於佢哋相對地一係就 non-polar， 一係呢就得一個 O 而冇 H 呢，就唔可以 form 到 hydrogen bond， 只有呢係相對地較弱嘅 van der Waals forces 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哋會係較低嘅。而另外嗰隻呢，就可以 form 到 hydrogen bond between molecule 啦。咁而 hydrogen bond between molecules 呢係強嘅力，咁所以呢個 boiling point 呢自然會高啦。咁我哋又分咗兩部分去解啦。第一部分呢，就係點解水係最高呢？咁之前大家都學過㗎啦，水呢可以 form 到2個 hydrogen bond per molecule， 而 ethanol 呢就只可以係1個。又或者呢，我哋可以咁寫啦，就 hydrogen bond per molecule of water 係大過 ethanol， 咁所以呢頭兩個個次序就會係咁啦。咁至於3、4呢，咁點解會出現呢個現象呢？咁其實呢，第3因為呢 hexane 嗰個嘅size 呢係大啲，因為呢 total 有6個 carbon， 咁所以呢，佢哋嘅 van der Waals forces between molecule 呢就會係大啲啦。咁所以呢，最終呢 hexane 嘅 boiling point 就會係高少少啦。咁所以呢，排到尾呢，就應該係propanol 嘅。拜拜。